誰願記滄桑，匆匆往事，誰人是對是錯，從沒有解釋，為了什麼，一時看風雲過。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嚟華強北體驗一間高質音響設備，地址係華強北步行街萬商電器城。入大門口，搭扶手電梯上3樓就見到新豐名店，見門面擺放嘅音響質素好高，好多進口牌子，款式亦都好多。美國牌子麥景圖呢度都有，仲有價值200萬絕版音箱，真係好誇張。呢個價絕對可以喺深圳買層樓。我哋一齊入去試聽下。而家咧睇到呢部咧係數碼播放嘅，係深圳產嘅，就 A-Solo A8，數播機。而家呢部咧性價比都幾好嘅啦。佢最頂一部咧 A10都有啊，呢邊都有嘅。咁咧而家用咗供奉咧就係麥景圖，美國麥景圖嘅 MA12，美國嘅美國 MA12最頂班嘅，一邊係350瓦嘅，前膽後飾嘅，前面電子管嘅就呢部合屏機，咁音箱咧頭先試緊咧就係呢個就叫意大利細把嘅，阿瑪提4單元，高中2個低音嘅。呢部個價位咧，佢個網上個標價咧就13800嘅呢部機，係咁呢部供奉咧就148000。呢部合屏機，即係淨係呢個喎。呢部機。呢個14萬幾啊？148000。跟住音箱。音箱咧就呢對咧就係佢做到個價位咧就28萬一對音箱，一對嘅。對音箱28萬。28萬係。一對音箱，2隻咁我成套上嚟買要？成套加尾一齊咧就要30幾萬咯，要40幾萬咯。廿幾嘛？呢個數幾啊？40幾萬。40零萬。40零萬咯，配搭好咯，加埋線材咯，揀歌喺呢度咯。呢度全部都 touch mon 嘅。或者手機揀都得嘅，好方便嘅。連接手機。APP 嘛。呢度揀都得啦。好多萬。咦係喎，即係直接可以手機操作。好方便咯。佢有冇話支援幾多歌㗎？呢度入邊？入邊可以加個 hard disk 嗰啲M2嗰啲固態硬盤咯。佢2T 可以支持到4T。如果唔夠咧，再加就係外掛嗰啲咧，叫 NAS 都得嘅。俾佢都得嘅，好方便，好齊全咯。咁咧呢個就用 USB-C 出嘅，供奉就係用麥景圖解碼嘅，可以支持到 DSD512嘅。而家係比較靚咯，級數比較高咯。呢啲好高級喎。高卡士嘅，係咯，音質又靚咯。好方便嘅，點歌就用手機同佢同屏咯 ，WiFi 同屏咯。呢個點就得咯。好簡單，又方便啦，好靚仔噶啦，音質超靚。OK，後邊呢部就係 CD 啦，就波碟嘅啦，呢啲擺碟片嘅啦。呢個 CD 嘅。呢啲 CD 機。而家 CD 機，咁呢個咧就係佢麥景圖嘅前級，呢個就係控制面板電源，呢個係膽前級，分體嘅電源控制面板，呢個係晶體嘅前級，呢個3件咧就係一套嘅，最頂嘅。呢個係睇電影嗰啲？唔係，都係 HiFi 嘅，最頂嘅 HiFi 嘅係。咁咧就分開咧就係單聲道嘅後級，呢個咧就係2000瓦 2KW 就係麥景圖最頂嘅後級單聲道，1、2、3單個聲道啦，推一隻音箱，單推音箱一隻，麥景圖一隻，就係呢個。
呢個就係麥景陶嘅2KW 嘅音箱，啊，2K 嘅2K 音箱。哇！佢好多個窿窿嘅。呢個咧就佢係高音，叫線性出聲嘅。咁呢個中音一排，高音咧有40隻，中音咧有64隻。佢呢啲係咪越多咩就越嗰個音質越好咧？佢做出嚟咧就可以接近嗰啲現場嗰啲質素咯，可以接近咯，所以佢要咁做咯，線性出聲。後邊就哇！你要去睇啊！呢個幾多錢啊？一對音箱200萬。一對200萬。係啊，200萬一對音箱。可以買層手機。呢對已經係絕版啦，佢而家出咗係2.1K 㗎啦。2.1K 呢個係咩啊？美國原裝2K。2K。哦，佢最新2.1K。最新係2.1K 嘅。2.1K 幾多錢啊？2.1K 佢標價應該就係差唔多200萬度咯。一對音箱200萬度啦。今日聽完老闆嘅介紹，雖然有啲牌子我都唔係咁熟悉，但係聽完試音真係覺得非常正。我而家終於明白點解啲有錢人要買幾廿萬甚至過百萬嘅音響，啲音質真係冇得講。第一次感受到耳仔被按摩嘅感覺，真係聽出意猶。今次嘅體驗亦都令我大開眼界，因為版權問題唔可以播太多音樂。有過嚟華強北嘅朋友可以親自過嚟體驗下咁高質嘅音響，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。今日條片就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